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兒童咖喱烏冬，唔使擔心，大人都食得嘅。即刻開始。身為一個家長咧，諗嘢俾小朋友食咧，真係諗到頭都大啊！今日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就發現咧，原來好多小朋友都中意嘅喎，唔知點解佢哋中意食咖喱同埋烏冬。以我嘅經驗啦嚇，呢兩嘢合埋咧無敵嘅 ，OK？ 咁所以咧呢一個食譜咧專為煩惱嘅家長咧而去設計嘅。咁啊，但係呢一個食譜最正嘅咩咧？就係好快就搞掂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嘅小朋友突然間話乜都唔食，依樣唔食，嗰樣唔食咧，你即刻煮呢一個咧，15分鐘之內咧，佢就已經有得吔㗎啦。Yes，let's go。嗱，首先講配菜先。呢一個配菜咧就係我自己諗嘅啫。嗱，首先啦，小朋友魚蛋就一定吔㗎啦。蝦咧我就即係俾翻啲健康啲嘅俾佢食啦，咁樣咁所以你加啲蝦落去咁啊。但係當然你可以加蔬菜啦。我就覺得咧加菠菜係最好嘅。咁如果小朋友唔食嘅話咧，你可以切碎一啲菜心或者切斷一啲菜心放落去煮咧係一樣嘅啫，冇所謂嘅。你放乜都得㗎嚇，紅蘿蔔啊咁紅蘿蔔要煮耐啲啦嚇。咁如果唔想煮咁耐嘅話，切薄片落去又得嘅，好多 variation 嘅呢個食譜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就落咗魚蛋同埋蝦咁解嘅啫。咁啊，雪藏嘢嚟嘅啫，浸咗鹽水30分鐘 ，OK， 搞掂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揾一個煲啦，咁啊開咗個火先，咁啊然後咧牛油放落去，哇！凍喺度咁叻仔啊，今日啊好啦，落翻去啦，好開翻個抽氣扇先。嗱，另一邊廂咧，你可以咧煲定一煲水咧，就係用嚟搞個烏冬嘅。咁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啦嚇，烏冬咧，如果你買嗰啲雪藏烏冬啦嚇，白色嗰啲啊，一條條嗰啲啊，好闊嗰啲啊，全部咧已經係熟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你煮一個熱水放落去，佢散咗咧，你就可以吔噶啦。其實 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嗰個牛油咧就要煮溶佢先啊。見到牛油起泡咯噃，即係 ready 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放一個中筋麵粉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放呢個咖喱粉咯噃。然後咧就可以撈勻佢啦。嗱，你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落呢一個忌廉，跟住咧再撈一撈佢，滑啲嘅。然後咧我哋就放呢個雞湯啦。嗱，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係要不停咁樣去攪嘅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係煮緊嗰個麵粉啊。咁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就係做緊一個叫做麵撈嘅底啦，咁啊令到個湯咧就係結身少少嘅。OK，咁而家咧我哋煮香咗個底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喺度慢慢咁樣煮下佢，一路攪下佢咧，佢就慢慢會結噶啦，好快嘅啫。好啦，大概3分鐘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開始結身啦。OK， 咁咧呢個就係我哋嘅湯底啦嚇，咁啊加翻少少調味咯。我哋咧就會加呢一個生抽啦，同埋呢一個糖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有啲老抽咯喎。嗱，其實咧老抽用嚟做色嘅啫，咁所以我哋可以落啲，跟住睇下嗰個色啱唔啱你口味啦。純粹係似唔似咖喱嘅啫，你覺得？OK 啦。然後咧滾咯噃，我哋咧就可以放我哋嘅魚蛋啦。然後咧就唔好放蝦住，因為咧蝦好快熟㗎。咁而家做咩啊？而家咧我哋就放我哋啲烏冬落去啦，因為咧我哋煲咗個熱水㗎嘛，呢一度。開咗個烏冬先，放個熱水，由佢散咗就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將呢個湯咧較翻呢一個細火噶嚇，因為咧我哋就唔想佢咁快蒸發咗啲水分，要等到個烏冬咧散咗咧就可以攞埋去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個烏冬咧其實已經散咗啦，散開咗咯喎。OK，very nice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我哋啲蝦落去啦。當個蝦熟咗之後，咁你可以上碟食得噶啦。食得啦喂 ，yeah！ 哇，大佬你啲僆仔見到咁樣唔開心，真係大人都開心啦。好，哇！呢啲咧大人一定會撈嘅，僆仔食葱嘅話咧仲好。OK， 食粒魚蛋一下先，少少湯啦。正，開唔客氣啦。Perfect， 好好味啊，好好味啊，呢個食譜咧
有兩個麻煩嘅地方嘅。第一個麻煩咧就係你驚你啲小朋友咧食到成身都係。第二個麻煩咧就係你驚佢再叫你煮多一碗咁嘅啫。試下呢一個啊，好容易整，你啲小朋友一定中意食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食多啖先。